好啊，hello，又嚟到周線級別嘅恒生指數同科指嘅復盤。咁同樣啦，揾下一個星期嘅 bias 都係由大 time frame 數落去細 time frame，跟住就根據一啲 POI 去制定嚟緊下個星期市場行到去一啲重要價格區間，有啲咩 conviction 俾到我哋，從而去協助我哋去 execute 或者係去制定我哋嘅 trading plan。咁上面有啲咩 buy side 先睇下，升咗一段2、3、4個星期啦。咁上面仲有一堆 eco high 啦，呢度有一堆 eco high，有一堆 order block 啦。太遠我哋唔睇住啦，因為理應相信一支 candle 唔會扯上去29,000啩，係咪？咁最近嘅一個 buy side liquidity 一堆 eco high 係251幾啦，252左右啦。係啦，咁最後嗰支燭我哋唔睇住啦，因為係星期五夜期去開呢一支周 candle 嘅嘢，亦都見唔到上面有 sweep 到任何嘅 buy side，亦都見唔到下邊 sweep 咗任何嘅 sell side 啦。咁對上一周啱本周就都係冇 sweep 上下嘅 liquidity 嘅。咁再上一周有冇 retrace 過恒生指數有冇 retrace 過一啲 imbalance？見唔到，但係 sweep 咗上一周嘅 liquidity。sell side liquidity 亦都 sweep 咗buy side liquidity 嘅，咁所以咧呢一刻呢一周未見到有任何大嘅 time frame 逆轉嘅價格行為見到啦。咁科指咧有一個 SMT 喺周線級別，就係講緊頭先嗰個有冇 retrace 過一個 B 時咧，周線級別係有 retrace 過，恒指係冇，咁所以嗰一日應該係星期3、4 around 呢啲時間，應該需要去睇會睇到啦。呢個亦都係一個 SMT 嘅 conviction 市場 market maker 喺呢一個位置係去製造逆轉而遺留落嚟嘅產物啦。咁就同樣講埋科指咧，科指上邊有啲乜嘢？恒指就冇咩特別嘅 imbalance，但係因為啱啱 run through 緊一個周線級別嘅 CB， 咁直都已經去到頂最頂啦，但係未真正有個 conviction 去 continuation。咁睇下下週係點咧？但係科指呢一邊就有一個CB 嘅，亦都係未曾 retrace 過啦。咁睇下下一週會唔會有機會行到嚟呢一個重要嘅 POI 咧？呢啲就係 POI 啦。去到價格去到呢一度，又會唔會有啲咩 conviction 俾我哋咧？亦都有 magnification， 亦都有 order block， 上面都有對 equal high 啦。咁就再去翻恒生指數，係啦。咁我哋 zoom 入去睇日線級別啦，細啲嘅。今週點解會喺個底度行咗幾次？亦都冇跌落去呢，原因就係呢一個 inverse 嘅 fair value gap 啦。喺呢一度，喺再上一週已經有一個大 CB， 亦都有一個大嘅 B 時行過，呢個區間就係一個 inverse 嘅 fair value gap 啦。咁見到呢個星期2、星期3、星期4、星期5都有曾經去回踩過呢個 inverse fair value gap， 跟住繼續向上方進發啦。咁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周線日線級別嘅buy side 嘅 fair value gap B 時啦，咁下邊有一堆有一個4小時級別嘅 volume imbalance，咁亦都可以喺度提一提，即係大家如果有研究過 fair value gap 嘅話，如果 fair value gap 即係 gap 同 gap 或者係燭身同燭身之間形成 fair value gap 嘅時候，亦都同樣有形成呢個volume imbalance 嘅話，其實嗰一啲 fair value gap 係好大機會係一個 POI 市場去到嗰個區間嘅時候。特別着重留意嗰一啲價格行為，會唔會有一啲run through 咗佢，亦都有個 conviction 喺呢度做一個逆轉嘅價格行為，亦都有個 conviction。咁大家可以去練圖操圖嘅時候再留意下啦。咁去到4小時級別咧，星期4就係頭先所講科指同恒指有一個大嘅 SMT 啦。跟住星期5呢一支燭係冇 retrace 過呢個底，但係喺科指4小時級別咧，呢一個 SMT 科指係有回踩去掠奪咗下呢邊嘅流動性嘅，咁所以1小時就見到啦。呢一個係有掠奪恒生指數呢一支 wick 係冇掠奪呢一個底嘅，咁所以星期5如果對市場已經有一個特定嘅 trading plan 或者一個市場有一個 bias 嘅話，咁即係呢個 SMT 會係一個好好嘅 conviction 去協助我哋去做 execution 或者係執行我哋嘅 plan 啦。跟住咧就橫掂去到1小時再睇下啦，上邊
恒生指數呢一度嘅 equal high 已經好近，有機會會再去上去掠奪埋啦。咁上面仲有一個可以話係 inverse value gap 或者一個 CB 尾 retrace 過啦。咁上面就係2698個頂。咁科指1小時級別嗰個圖都似模似樣啦。上邊就冇咩大嘅 imbalance 嘅啦。咁但係咧，而家會見到咧呢一刻咧，科指同恒指好似有少少背離嘅，有少少分別嘅。咁科指就一直向緊做緊down close candle 啦，咁恒指做緊一個up close candle。咁要睇下星期一開盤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特別嘅 price action 喺呢一度？其實係已經準備咗一啲嘢。其實呢個 accumulation 跟住真係喺上邊 retrace 一啲imbalance。做一段 manipulation 啦，定係點樣？定係真係繼續向上方進發？呢度要特別留意啦。下個星期大家咁，但係喺大 time frame 嘅時候見唔到呢一堆嘢嘅時候咧，喺暫時市場俾我哋嘅 bias 咧都未見到有一啲逆轉或者 reversal 嘅價格行為係啦，或者掠奪一啲特別重要嘅流動性區間位置。咁所以就拭目以待啦，係啦，下個星期大家加油，咁就 be safe， 係啦，下個星期再見。啱醒起補充翻少少嘢咧，如果呢一度係真係會做完 accumulation， 跟住做 manipulation 去reject 緊一啲細啲嘅 time frame 30分鐘、1小時嘅一啲 imbalance， 跟住真係做一段可能 re-accumulation 或者 retrace 翻去一啲 imbalance 嘅話，咁可以着重留意嘅。point of interest 嘅位咧，就係呢個4小時嘅 B 市啦，同埋就係呢個 B 市點解咁特別可以留意咧？因為佢亦都有一個 condition， 呢度有隻 breaker block 喺呢度嘅，咁所以呢一個區間可以話係一個 unicorn 嘅區間啦。咁就即係當然係需要一個 conviction， 無論係基於一啲 condition 符合啦，無論係基於accumulation、manipulation、distribution 啦，係啦，或者係有一啲逆轉價格嘅行為啦 ，CISD 啦，或者係有一啲市場需要逆轉為有下來嘅產物，即係 SMT 啦，喺一啲特定嘅時間，無論開市啦，無論係一啲特別嘅新聞 event 嘅時間啦，又或者係去到一啲重要嘅imbalance。基於嗰4步啦，即係回踩翻去 equilibrium 啦，可以係呢一件事成個 internal model 嘅 OTE 啦，順便畫埋啦 OTE 大家都識畫啦。咁就如果係做 retrace 嘅，咁我哋就做翻一個向下嘅 retrace 啦。咁呢度亦都係上翻嚟喺度做 manipulation， 再落翻去retrace 翻0.5或者係一啲 OTE 嘅位置，亦都係喺呢個區間可能。做完呢件事，跟住先至再去掠奪翻external 嘅流動性，繼續去延續去 buy side 啦。咁當然真係要視乎呢一度發生咗啲咩事，有啲咩 conviction 啦。如果唔係嘅，呢啲嘢真係咁樣發生，跟住真係再落嘅都冇問題嘅，即係個市場永遠是對的。咁呢個補充，當然喺大 time frame 同細 time frame，大家都要論熟啦，因為大 time frame 係代表緊大 model 市場嘅大方向，但係喺一啲4小時同1小時嘅級別，如果係做緊 intraday trade 嘅話，就係可以喺入邊再着重留意細啲嘅位置啦，係啦，咁繼續大家 be safe 加油。